迎你返到嚟我嘅頻道，同埋 Alice of the Heart 系列嘅第3集。最初搬嚟加拿大嘅時候，我留意到我身邊嘅年輕人，佢哋日常傾偈嘅時候，有好多描述情緒、描述關係、描述心理成長嘅詞彙。我當時喺度諗，喂，呢啲詞彙都係因為我做 HR，跟住我一路去上堂，慢慢學翻嚟嘅噃。我個問號燈着晒，會唔會好多最近由香港移民去外地生活嘅家庭都感受到呢一個嘅轉變？我哋嘅細路仔每日返學或者返工，同朋友相處，佢哋嘅生活環境，佢哋嘅教育，都不停嘅接觸住呢啲嘅概念。如果我哋自己都識得用呢一套嘅情緒語言，了解自己、了解情緒、了解關係的話，我哋唔單止可以幫到我哋自己，我哋仲可以陪伴我哋嘅下一代，建立一個更加健康嘅情緒習慣。於是喺呢一集嗰度，我除咗繼續用 Brené Brown 嘅《Alice of the Heart》呢本書之外，我加上咗另外一本佢嘅書《The Gifts of Imperfection》不完美的禮物。如果 Alice of the Heart 想話俾我哋知，我哋點樣理解自己的話，《The Gifts of Imperfection》就係提醒我哋帶住呢一份嘅理解，全心全意咁樣去生活。呢一種嘅生活方式係相信我本身就已經完整，以呢一個做一個嘅起點。我唔需要不停咁證明自己，去 trade 自己嘅自我價值。我亦都唔需要因為覺得自己唔夠而我去否定我自己。Brené Brown 話呢一個係一個一生嘅練習旅程。我好欣賞佢一直願意同我哋分享，佢仍然會犯錯，佢仍然需要提醒，佢仍然會返去完美主義嗰度。又或者《Alice of the Heart》呢本書睇到嘅13個地方嗰度，佢從來都冇放自己喺一個我已經完美啦，你哋全部坐埋嚟聽書啦嘅位置嗰度，反而佢一直咁提醒我哋，佢同我哋係一樣噶，佢仍然同我哋一樣都喺度練習緊啊。而我自己今日嘅分享都唔係一個完美嘅答案，只係我一路閱讀，一路練習，加上我自己嘅故事整理出嚟嘅一啲嘅體會。我希望我可以透過呢個嘅系列，將曾經幫過我成長嘅概念分享俾多啲廣東話嘅朋友同埋家庭。我哋一齊閱讀，一齊練習，一齊成長。呢一集我哋由自我價值呢個基礎開始，先重新相信我本身就已經完整。我曾經相信，只要我再努力啲，再完美啲，再做多啲，甚至做埋人哋嗰份，再好人啲，我就會一步一步咁樣變成一個完整嘅人。但係我有好多問號啊！如果你都有呢種感覺，你一啲都唔 lonely。Brené Brown 問咗一個一針見血嘅問題：What if 我哋一開始就已經完整？如果我哋已經有足夠嘅自我價值，如果我哋根本就冇崩咗一忽，可能真正需要改變嘅唔係我哋自己，而係我哋點樣去睇自己。如果我一直相信我唔夠好，我要證明自己，咁無論我學幾多方法，上幾多堂，做幾多改變，最後我好容易會跌返落去舊有嘅模式嗰度。因為我帶住一個唔夠嘅自己去生活。The Gifts of Imperfection 裏邊最打動我嘅一樣嘢，就係完整嘅自我價值。Brené Brown 好真心咁樣提醒我哋，自我價值唔係努力賺翻嚟嘅，
亦都唔係等我哋成功、等我哋完美、等人認同我哋先開始存在。我哋本身就已經完整，已經足夠，值得被尊重。佢誠意邀請我哋由外而內咁樣重新去睇呢個完整嘅自己。因為當我哋開始相信自己本身已經完整，我先至有足夠嘅勇氣帶住晒我所有嘅不完美，繼續成長落去。相反嘅，如果我一直等自己變得完美、變得夠好，先開始全心全意咁樣去生活，我可能有機會永遠都唔會開始，而且每一日我仲會帶住個崩咗一忽嘅自己去回應身邊每一件事、每一個人。呢個體會令我諗起 Stephen Covey 喺《七個習慣》呢本書裏邊講嘅 lose-win 嘅關係。當我哋覺得自己唔夠嘅時候，我哋嘗試對人好啲，付出再多啲，退讓得更加多，以為咁樣就代表自己越有價值。但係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就跌咗落去一個 lose-win 嘅關係裏邊。喺呢種關係裏面，我再努力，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唔見得會好咗。不過時間長咗，我覺得好 resentful，我覺得呢度有啲嬲啊。呢個就係 lose win 嘅代價。當我哋一直相信自己唔夠嘅時候，我哋根本冇能力做到真正嘅 win win。唔好講話，我哋要做到 Stephen Covey 講嘅1+1等於3。Michelle Yeoh 喺去攞奧斯卡嘅時候，佢曾經分享過一件事。佢話由細到大，爸爸都會同佢講一句說話：You are enough。我覺得呢句說話嘅意思，正正就係完整嘅自我價值。邀請大家由今日開始同我一齊建立第一個情緒習慣。下一次當你批評自己、懷疑自己嘅時候，pause，停幾秒，問自己一個問題：如果我本身就已經完整，我而家會點樣回應面前呢件事、面前呢個人？真正嘅改變從來都唔係一個 quick fix，都唔係一個 hack，而係一次又一次咁樣 pause，停幾秒，再選擇。Brené Brown 喺佢自己《Rising Strong》呢本書嗰度分享過，喺佢成長嘅過程裏邊咧，佢從來都唔知道原來情緒爆發同埋回應之間咧係有一個嘅空間可以停一停，同埋可以再重新選擇。我好鍾意呢個概念啊，因為正正就係嗰幾秒鐘，我哋攞返我哋嘅回應能力出嚟用。而唔係再跟住第一個反應走。情緒係資訊，唔係指令。當我哋相信我本身就已經完整，真正嘅挑戰啱啱開始。因為知道自己完整並唔會自然令我改變或者調整。重點係下一次當壓力嚟到，當有人批評我，當我驚，當我嬲，當唔公平嘅時候，我仲有冇能力停一停 pause，然後運用我嘅回應能力？呢個正正就係 Brené Brown 想同我哋分享嘅下一個工具。勇氣從來都唔係冇恐懼。真正嘅勇氣發生喺每一次我面前呢件事根本就唔係我諗咁樣，我仍然願意去學識點樣面對呢一份嘅唔肯定，我亦都願意學識點樣去計算我面前呢一個嘅風險，我願意 pause，好有意識咁樣
用自己嘅價值觀去做決定。價值觀係喺我哋生命裏面咧排位好高嘅嘢，信仰、家庭、友誼、貢獻。而 Brené Brown 其中一個嘅價值觀，正正就係佢而家同我哋喺度分享緊嘅呢個工具——勇氣。我自己叫價值觀做情緒嘅屋企，因為就算我哋情況再差，呢個正正係我哋最安全嘅地方。勇氣並唔係冇恐懼，而係當恐懼同價值觀一齊出現嘅時候，我願意 pause，然後俾價值觀帶住我向前行，而唔係俾恐懼拖住我周圍去。Ryan Holiday 分享過一個咁樣嘅故事。古希臘一位嘅將軍 Epaminondas，佢打贏咗一場好重要嘅仗，大家都以為佢返嚟嘅時候會有英雄式嘅歡迎。政敵安排佢負責管理城市污水工程，想借住呢個職位去羞辱佢。佢冇嬲，佢冇抱怨，佢更加冇覺得呢份工襯佢唔起。佢用管理軍隊嘅同一份態度去將污水工程做到最好。佢曾經講過一句說話：真正帶嚟榮耀嘅唔係職位，而係自己本身。我覺得呢個故事啦，正正就係勇氣，因為當我哋面前嘅嘢完全都唔係我哋諗咁樣嘅時候，我仍然可以 pause，再揀。我用自己嘅價值觀去幫自己做決定同埋做回應。呢一個故事啦，令我諗起1996年我第一次去上 DISC 呢個性格類型課程嘅時候學到嘅一個概念 Flex。我叫佢做走位。真正嘅成熟咧，唔係我每一次都用同一個嘅方法咧去回應，而係當情況變咗嘅時候咧，我曉得點樣去用我嘅價值觀咧去幫自己走位。走位並唔係改變自己，更加唔係去迎合其他人，而係根據我嘅價值觀去揀嗰一刻當下最適合嘅回應。後來我自己一路做 executive coaching，另一個令我印象好深刻嘅觀念，就算係自己最強嘅強項，如果我過度地使用，即刻就會變成咗我嘅弱點。例如善良冇邊界，就會即刻變成咗討好；勇敢冇智慧，立即就變咗衝動；堅持冇彈性，會變成固執；自信冇謙卑，立即就變成咗自大；誠實冇平衡，即刻就會變成咗 all or nothing，一拍兩散。我哋嘅強項唔係要嚟發揮到最大，而係我哋知道幾時用、幾時停、幾時就位。我哋未必會遇到將軍咁大嘅考驗，但係每一日我哋都有好多細細嘅選擇要做。好多時候，尤其是我哋攰嘅時候，我哋第一個反應可能仍然係：唉，舊嘅模式啦。好攰啊！但係我哋亦都可以提醒自己 pause，邀請大家由今日開始同我一齊練習第二個嘅情緒習慣，問自己3個嘅問題。第一個問題，我第一個反應係乜嘢呢？然後問自己第二個問題，而家呢個情況最適合嘅價值觀係邊一個啊？跟住再問自己第3個問題，
我有冇過度地用緊我自己其中一個強項？然後畀自己揀，畀自己走位，畀自己去選擇最啱自己嘅價值觀，亦都最適合嗰一刻當下嘅回應。勇氣並唔係反應快，而係我知道眼前呢一刻，我應該點樣決定，我應該點樣回應。有時答案係誠實，有時係尊重，有時係善良，有時係勇敢，有時係專業，有時係 no，有時係 Dr. Armand Daniels 講過嘅 Don't do anything nice for people who don't treat you with respect。當我哋學識咗價值觀，一個人嘅時候未必太困難，真正嘅考驗往往發生喺人與人之間。每一日我哋都會遇到唔同嘅人，有啲人真心支持我哋，有啲人其實誤解咗我哋，有啲人全心想傷害我哋，有啲人需要我哋嘅幫助。呢個正正帶我哋去到 Brené Brown 下一個想同我哋分享嘅工具——慈悲。慈悲唔係對所有人都好，對所有人都包容，不停咁付出，滿足所有嘅人，亦都唔係幫所有嘅人解決晒佢哋嘅問題。善良亦都唔係唔可以拒絕人，唔可以有 boundaries。Brené Brown 有一次改變咗我對善良、對慈悲嘅理解。真正嘅慈悲係喺學識善待自己同善待人哋之間有一個健康嘅平衡。Atlas of the Heart 裏邊，Brené Brown 定義咗同理心同埋慈悲。同理心唔係急住安慰人，唔係急住畀意見，唔係第一時間講我明啊，我都試過。好多時同理心只係願意停低，願意陪伴，願意真心聽。對方只係需要我哋同佢一齊經歷嗰份嘅感受，有時佢哋唔需要嘅係答案。慈悲就係行前多一步。當我哋願意咁溫柔對人哋嘅時候，我哋有冇咁溫柔嘅對待自己？當人哋犯錯嘅時候，我哋願意理解、願意安慰、願意包容、願意鼓勵佢哋。但係當犯錯嗰個變成咗自己嘅時候，我又會唔會用同一份嘅溫柔去對待自己？真正嘅慈悲並唔係對人哋善良，而係將嗰份善良留返一份畀自己。Brené Brown 仲分享咗一個令我印象好深刻嘅觀念，佢話唔係每一個人都值得聽我哋最脆弱嘅故事。脆弱需要信任，需要 boundaries，更加需要選擇性地使用。脆弱唔係隨便同人分享，而係分享畀值得嘅人，分享畀承接到我哋故事嘅人。有啲人會珍惜我哋嘅故事，有啲人未準備好去聽呢啲故事，有啲人唔識得點樣去承接我哋嘅故事，有啲人甚至會利用我哋嘅故事。當我哋有 boundaries 嘅時候，唔係去拒絕人，而係我哋保護緊我哋自己，同埋我哋保護緊我哋嘅故事。邀請大家由今日開始，同我一齊建立第三個情緒習慣。下一次有朋友有嘢想同你講嘅時候，先問一下自己呢個問題。我面前嘅呢個人，佢而家最需要嘅係乜嘢？係意見？係陪伴？又或者，當你有嘢想同人哋分享嘅時候，你問下自己呢個問題：我面前呢個人值唔值得聽我分享我個故事？
佢明唔明我嘅故事？如果慈悲需要 boundaries，脆弱需要信任，到底我喺邊度先至可以揾到真嘅 connection？呢個正正帶我哋去到 Brené Brown 想同我哋分享嘅下一個工具。Connection 唔係我識得幾多朋友，唔係我同幾多人相處得好，或者令到所有人都鍾意我。真正嘅 connection 係質量，有幾多個人真正認識我、了解我、知道我係邊個。一段關係如果需要到我不停咁樣改變、不停咁樣迎合、不停咁樣收埋自己真正嘅部分嘅時候，我得到嘅只係 fit in，而人哋接受嘅亦都只係嗰個我好努力咁樣扮出嚟嘅自己。Connection 由我願意真誠咁做返自己，而對方又願意接納真正嘅我嘅時候開始。講到真誠，我想借用 Adam Grant 嘅一段分享。佢話忠於自己唔係諗到乜嘢就講乜嘢，而係我分享真正反映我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佢話健康嘅自我表達並唔係毫無保留、毫無過濾，而係我選擇同自己長遠嘅價值觀一致嘅說話同埋行動。Adam Grant 呢段說話令我諗起伊索寓言借羽毛嘅烏鴉呢個故事。一隻烏鴉佢羨慕孔雀好靚，於是佢將孔雀跌咗喺地下嘅羽毛插晒喺自己身上邊。佢以為只要扮成孔雀就可以有多啲嘅接納。孔雀一眼就睇穿，將佢身上邊所有嘅羽毛全部插翻晒出嚟。當烏鴉翻返去烏鴉群嘅時候，佢嘅同伴又因為佢曾經扮過另外一個嘅自己，唔再接納佢，其實亦都唔認得出佢。喺呢個故事裏邊，烏鴉失去咗嘅唔單止係嗰啲羽毛，仲有就係佢為咗迎合失去咗自己。真誠係帶住自己嘅價值觀去表達自己。邀請大家由今日開始同我一齊練習第4個情緒習慣。下一次同人相處嘅時候，問一問自己呢個問題：我而家係忠於自己，定抑話我好努力咁樣迎合緊其他人？如果答案係後者的話，唔緊張。下一次忠於自己多啲咁多多，真誠表達自己多啲咁多多就可以啦。Connection 係我哋一次又一次咁樣選擇忠於自己，慢慢我哋就會遇到我哋嘅烏鴉群。Atlas of the Heart 同埋 The Gifts of Imperfection 呢兩本書帶畀我最大嘅禮物，並唔只係我識多咗幾多個情緒或者幾多個概念，而係下一次我再去到懸崖邊，或者覺得自己崩咗一忽嘅時候，我知道點樣回應我自己。呢兩本書唔會令到我哋冇晒所有嘅困難，而係當我哋下次再有困難嘅時候，我哋有能力停一停，pause。等幾秒，重新再選擇。例如完美主義，Brené Brown 話畀我哋知，好多時完美主義並唔係我哋真心想做到完美，追求極致。我哋相信緊嘅係，只要我夠完美，我就可以避免人哋批評我，避免人哋羞辱我，或者我自己失敗。我哋利用完美主義去擋開晒所有嘅批評，
擋開晒所有嘅羞辱，擋開晒所有被人哋否定嘅機會。完美主義真係保護住嘅係我哋覺得自己唔夠好嘅恐懼嘅部分。我哋將完美主義呢件咁重嘅盔甲着咗喺自己個身嗰度，要嚟保護我哋自己。我哋一齊攞返自我同理出嚟用，就算有機會犯錯，唔等於我哋徹底嘅失敗，或者徹底嘅唔完美。攞返我哋嘅自我價值出嚟用，我哋從來都完整。攞返我哋嘅勇氣出嚟用，帶住唔完美嘅自己一路向前行。真正嘅勇氣並唔係等到自己完美先開始，而係願意行出計算過嘅第一步。攞返 pause 呢個工具出嚟用，pause 唔係俾自己停晒機，而係俾自己一個空間，重新再選擇。我哋分分秒秒都可以選擇。攞返 flex 呢個工具出嚟用，flex 唔係放棄自己嘅原則，而係知道每一個場景都值得自己用更加有彈性嘅方法去回應。如果喺呢個系列裏邊有一句說話，我最想你記得嘅，就係全心全意嘅生活方式，並唔係剷除晒我哋所有嘅唔完美，而係就算我哋有唔完美，我哋唔會用佢嚟否定我哋自己。下一次我哋有機會再去到懸崖邊，或者又覺得自己崩咗一忽嘅時候，停一停，pause。然後重新再選擇點樣去回應。好開心大家一路睇到嚟呢度，留個心心俾我啊！呢個係我哋嘅暗號，你話緊俾我知你睇完全條片。亦都好多謝咧，一路以嚟願意問問題啦，俾 feedback 我嘅朋友。你哋每一個嘅問題，每一個嘅 feedback 咧，都幫緊我去進步。我想再好衷心咁樣多謝 Dr. Brené Brown，佢唔單止同我哋分享咗佢研究到啲乜嘢嘢，佢仲從一個個人嘅層面上邊咧，去同我哋分享佢仍然會犯錯啦，佢掙扎乜嘢啦，佢練習嘅故事。尋晚黑睇佢同 Adam Grant 嘅 Curiosity Shop 嘅 podcast，佢話佢自己係一個 pause，正正就係嗰一下嘅停頓啊，嗰一下嘅 pause。我哋每一次有需要嘅時候，我哋都可以翻返去一個安全嘅 home base 嗰度。我哋可以翻返去 Atlas of the Heart 13個唔同嘅生活場景嗰度。睇返87個唔同嘅情緒，幫自己練習走位，就係嗰幾秒。因為 Brené Brown 咧，佢冇將自己放喺一個完整嘅位置，我哋先至可以咁近距離，咁真實咁同佢一齊閱讀，一齊練習，一齊成長。如果你仲未睇《Atlas of the Heart》系列嘅第一集同埋第二集，我推薦你由第一集開始睇。所有嘅連結我全部都擺晒喺 comment 嗰度。今一集我哋就會完咗6個 AI 年代嘅人性化能力嘅第一個 topic， 情緒智能。下一集我哋再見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開始做一個新嘅 topic。就係溝通對話，下一課見。